Hello， 各位街坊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阿宇，今日咧又嚟到我哋中山三鄉華發觀山水啦，好冇啦？因為我哋收到開發商最新嘅通知，就係我哋而家全新加推緊嘅呢個14棟啦。咁相信有好多街坊之前都有了解過觀山水呢個樓盤啦，因為佢之前兩房總價都要賣到去40幾萬，而家真係講你都唔信啦！佢而家全新加推嘅呢個14棟咧，3房嘅總價先40幾萬，50萬唔到。你話信唔信啦？真係信到爆啊！價錢方面咧，交俾阿宇，絕對幫你劈到樓盤最低價，不單止，而且成功至嘅話，仲可以回贈翻高額嘅現金俾到你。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，就係佢嘅市區園林啦，大家可以見下呢個市區園林嘅景觀真係好靚啊！喺度退休自住度假絕對係舒服嘅。咁我身後呢度咧就係我哋最新加推嘅14棟，大家可以見到佢係直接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觀，係完全冇遮擋嘅。即刻帶大家去佢嘅示範單位睇一睇先。50萬唔到就可以買到一套咁靚景觀嘅單位，真係個景都值20萬啦！好啦，咁我哋入到嚟呢，就係我哋嘅實體單位啦。呢套85方呢，就係清水交付嘅，咁呢一點呢，就要街坊們講翻先。後期裝修方面唔想麻煩嘅街坊呢，同樣都可以揾翻阿宇，阿宇可以一條龍幫你跟進翻呢個裝修問題嘅。咁呢套85方呢，佢廚房位置呢，都仲可以帶埋到一個新護露台俾到你嘅。休息區呢，就一共3間房嘅，每一間房嘅實用性呢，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呢套單位佢不單止總價低啦，而且佢交通方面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不單止有我哋嘅直通巴士係可以直接翻到我哋香港嘅，而且我哋呢個樓盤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呢，全程都係30零分鐘就到啦。小區裏邊呢都自帶商業街嘅，食嘢買嘢呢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對於呢套單位有興趣嘅街坊呢，都可以 WhatsApp 翻阿宇，阿宇可以發多啲詳細嘅資料俾到你。或者免費專車帶你嚟到實體睇樓都係冇問題嘅，都係嗰句説話，揾到阿宇，價錢絕對幫你劈到最低，不單止成功置嘅話，仲可以回贈翻高額嘅現金俾到你，令你輕鬆置業。咁今期嘅分享呢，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